有冇發覺我哋身邊咧，總係會有一個保持單身嘅朋友喺左近呢？或者嗰個係你？咁唔通個個單身，個個都真係想單身嘅咩？嚟緊呢一連3集嘅單身特輯，我會為大家剖析3種常見嘅單身類型，佢哋背後嘅心理諗法同埋佢哋需要面對嘅課題。今集咧，我哋將會集中講其中一類型——失望型單身。歡迎嚟到 So Charming， 我係親密關係療癒師、靈性導師子瑜。如果你對親密關係、靈性覺醒、心靈成長有興趣，歡迎你追蹤我哋嘅頻道同埋 IG。Hello， 歡迎收睇 So Charming， 我係子瑜，我係小師弟。小師弟，正牌小師弟終於都翻嚟啦！係啊，我終於翻嚟啦，去旅行去得好開心。嗱，今次嘅特輯咧就啱晒你啦，你翻到嚟啱啦。為你而設嘅。點解咁講呢，老師？因為今日咧，我哋會探討一個單身嘅話題啊。講呢啲，點解無端端會想開呢一個 topic 咧？因為咧，其實我都有好多個案咧，都問過我一個問題嘅，就係單身咧都幾自由啊。咁點解我要有一段關係搞到自己咁痛苦呢？引申到我就想講下咧，今日第一個關於單身嘅類型啊，失望型單身。咁老師，咩叫失望型單身呢？嗱，我 define 一下先。我哋今日所指嘅單身咧，係講緊你已經維持咗一段時間嘅單身，然而咧你係選擇去單身而唔開始一段關係嗰隻嚟嘅。OK， 係啦，咁失望型嘅意思咧，就係你曾經有過一段深刻嘅親密關係，入邊有好多情感嘅創傷冇處理好，然後你唔想再開始下一段關係。哦，咁好簡單啫，咁佢放低到嗰個人咪得咯。咁咪可以開始下一段關係咯，係咪？咁啊，如果真係咁簡單，大家都想咁簡單啦。咁講下咧，最近有個 case 啦，我好記得佢當初嚟嘅時候咧，佢係嚟想放低一段好深刻、好愛嘅關係嘅。當時佢第一次嚟諮詢嘅時候咧，我記得我喺等候區度嗌佢入嚟咧，佢已經流到成面都係眼淚㗎啦。佢都未見我啊，好急喎！佢真係。係啊，但係我好清楚點解佢咁傷心咯，就係佢知道佢嚟嘅目的咯。係。佢嚟係要放低一個深愛過嘅人啊嘛。咁所以即係最近啦，佢再翻嚟療癒嘅時候咧，佢同我講一個佢自己認為係好消息嘅，咁我都覺得係好嘅，一個好大進步。佢話：阿老師啊，而家我再諗起咧以前嗰個人咧，我覺得我唔再執着咯。咁係咪代表我已經放低咗？好好啊，證明老師嘅療癒非常之有效啊！即係佢真係可以唔再執着喺一段關係咁樣。係啦，咁呢個係 good news， 但係好多時我哋要睇嘅一樣嘢咧，就係唔單止係放低嗰個人咯，我更加關心嘅係過往嗰個勇敢去愛嗰個你有冇帶翻嚟？定係佢仲喺個過去嗰度，佢就喊啦。係啊，咁啊好明顯就係做爭呢一樣嘢啦。今日我舉多個例子，關於我嘅。係。咁啊，如果有睇我哋之前嘅片咧，就知我6月喺西藏嘅時候拗柴拗到好應棍、好金啦。咁即係金到係點咧？就係翻到嚟香港醫嘅時候先知有2節骨移咗位啦。然之後係，我覺得嗰個係我人生最痛嘅醫嗰下係，真係好痛好痛。我今朝仲去咗睇物理治療，係未好翻晒。咁但係即係我同我老公咧，有陣時喺梳化坐嘅時候會砸到大家噶嘛。你哋好 close 嘅。係啦。佢爭啲砸到我嗰個位嘅時候咧，我都即刻冇啊，小心啊，小心啊！即係呢個情況就係點啊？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草刑。冇錯，就係呢隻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其實當初我老公揩到我會痛嘅時候，就係啱啱整親新鮮滾熱辣嘅時候會好痛噶嘛。但係而家佢掂到我嘅時候，suppose 係唔會痛噶啦。OK。係啊，同樣地，即係如果將呢一樣嘢擺落戀愛嘅例子度咧，就係其實。下一個再出現嗰個人，佢未必真係會令你痛㗎。係啊，所以好多時候，就算我哋真係唔再執着嗰個人，我哋放低咗嗰個人啦。但係最大嘅問題係，我哋唔再相信愛情呢一樣嘢咧，係幸福係鐵蜜㗎咯。係啊，我哋認定咗愛情呢一樣嘢，就係會好傷好痛嘅。係咯，即係經過咗一件事就開始形成咗一啲信念，就係覺得啊，愛情係點點點啊，關係係點點點啊，咁跟住就即使放低咗之前嗰個人，都唔敢再開始一段新嘅關係，或者唔准許自己去開始一段新嘅關係。係，其實
好多呢啲 case 嘅，真係。咁老師，如果我真係意識到自己真係有呢啲課題啦，咁我可以點樣去幫自己呢？第一步，我哋點都要面對一樣嘢，就係我哋要放低嗰個人。當你唔放低，你好容易會覺得我唔會再遇到一個我咁愛嘅人進入我嘅生命。你潛意識上有陣時都會唔允許會有另外一個你更愛嘅人出現。咁老師，你會點樣即係幫助嗰啲人好好咁樣去放低上一段關係咧？我通常都會用催眠嘅，但係其實催眠即係我哋喺潛意識層做，我哋個效用就最快啦。但係其實我哋要做到個目的係啲乜嘢呢？就係喺過去一段關係有冇一啲你擺咗喺心底嘅説話，其實你係冇講到，你冇面對到內心嗰啲情感。第二步呢，就係我哋要去真係認清到其實呢段關係我需要成長嘅係乜嘢，有邊啲地方係關我嘅事，係我可以自我去檢閲嘅。好啦，跟住咧第三咧就係當你可以認清到呢一樣嘢，呢個人嘅出現有冇嘢係值得你去感恩，因為你學咗。係啊，然後最後你先至可以同佢好好咁道別。呢個真係好完整嘅一個放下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當然我哋催眠嘅時候就會再做多啲嘢啦，就係放翻一啲真正有益到關係嘅信念落去啦。第一係放下嗰個人啊嘛。好。第二我哋要做嘅就係重建翻自己嘅信心。其實點解個步驟擺喺第二咧？因為當你喺放下嘅時候，你真係認真檢閲過去呢段關係，你需要成長嘅部分係乜？你會發現原來咧唔係我哋過往認定咗嘅嘢咯。我哋過往通常認定係乜嘢㗎？佢唔要我，因為我唔夠好，因為我唔值得被愛，等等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呢個唔係真相咯。你望翻轉頭，原來係佢可能選擇咗一個同佢經營關係嘅人係更加鬆弛嘅。咁但係點解嗰個唔係你呢？我哋就必須要去睇到，其實我哋點解喺關係裏邊，我好難去好鬆弛咁去經營啊，好鬆弛咁樣去相處啊。咁你就係透過觀察呢啲點點滴滴，然後你翻去睇個原因係乜嘢，你先至會慢慢重建你自己嘅信心。咁呢個係模式上嘅重建，咁外在上我哋有冇可以重建呢？有啊，就係扮靚啲自己咯，等自己都愛上鏡入邊嘅自己先咯。呢個都好緊要。係啊。講下能量上，我哋又可以做啲乜嘢療愈啦？其實咧，當我哋重建信心同埋我哋療愈關係創傷咧，有幾個脈輪我哋係好需要關注嘅。第一個脈輪咧就係臍輪。臍輪咧係會儲存咗好多我哋嘅情感創傷。嗰啲創傷係講緊由細到大唔同嘅關係，大大小小嘅。OK， 好啦，第二個脈輪咧就係我哋嘅太陽神經叢喺我哋嘅差唔多胃嘅位置嚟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講緊我哋係點樣去定義我哋自己喺呢個地球中，我係一個乜嘢嘅人？喺呢個世界我係乜嘢嘅人？喺呢個社會我係一個乜嘢嘅人？喺段關係我又係一個乜嘢嘅人咧？喺你自己心目中我又係一個乜嘢嘅人咧？係咪？呢個係好重要啊！呢個脈輪，好啦，當我哋呢兩個脈輪都處理唔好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好容易會引申到咧心輪嘅創傷，就係咧我愛與被愛嘅能力出現咗問題。所以能量嘅療愈要好專注去療愈呢三個。咁啊，行動上啦，我哋都要有啲改變嘅，就係我哋要允許自己咧進入新嘅關係。我呢度所講嘅進入新嘅關係，唔係話你 advance 到話我要即刻拍拖。唔係咁樣，而係首先你俾自己多啲唔同嘅社交去接觸唔同人先啦。異性嚟同你去溝通嘅時候，你唔好咁快落閘先。可唔可以喺人面前，你都可以放低嗰個戒備，放低嗰個恐懼，輕鬆咁做你自己，去打開自己同人去互動咧？我覺得成個過程好似係就係你原本喺一張畫紙上已經塗黑晒㗎啦，對於愛情，咁啊重新去擦走呢啲黑嘅部分，然後去染上一啲新嘅顏色，係真係幫助到你咧。Yes， 咁啊講係容易啦，聽都好似聽得OK 喎，頭頭是道喎，但係做落去，我哋會唔會好模糊啊？覺得
聽完之後，如果有啲嘢可以跟到就最好啦。係啦，咁啊講下啦，其實咧我哋新嘅線上嘅靈魂伴侶修煉課程入邊咧，已經設計咗好多個步驟咧，係專療愈你嘅脈輪，專係釋放你過往嘅情感創傷，專係教你點樣放低過去嘅一啲關係，然後一步步帶你用靈魂嘅角度去放低啦，去寬恕啦，去療愈啦，同埋重新再愛咯。呢啲全部都喺晒練習裏邊同埋功課入邊，有晒 guideline 去教晒你咯。所以如果你已經聽咗我哋嘅頻道好耐，你有好多嘢都好共鳴，但係你發覺啊，我仲係困住咗喺嗰度喎，我都仲未真係鼓起勇氣去開始一段新嘅關係喎。咁係時候咯，有一個 guideline 俾你去跟住嘅話，你會容易好多好多咯。同埋呢個課程入邊咧，亦都會有一個共修群啦。咁大家如果真係有面對問題嘅時候咧，咁共修群入邊老師都會咧去逐一好貼地咁樣去同大家解答嘅。咁係時候允許真正嘅愛咧進入你生命，讓自己擁有一顆健康愛自己同愛人嘅心。咁老師除咗呢一個失望型單身，咁仲有啲咩類型咧？咁我哋下集就講一下呢個習慣型單身啦，呢個仲複雜嘅其實。咁啦，如果大家咧都想爭取去報讀呢個14天嘅靈魂伴侶修煉課咧，咁啊記得喺10月底之前咧就報名啦，因為我哋嘅6折優惠咧就做到最後噶啦。咁如果咧大家咧都想老師陪住大家一步步去療愈關係啦，甚至去吸引自己一個靈魂契合嘅愛情咧，咁就記得快啲報讀我哋嘅14天靈魂伴侶修煉課啦。咁而家嘅早鳥優惠6折只係需要888啫。咁我哋今年咧完成呢一個大 project 啊，簡直係讓大家咧有一個更低嘅門檻啦，唔需要受到時間嘅限制咧，都可以咧去體驗到呢一個係啦愛情療愈嘅體驗啊。咁如果大家想報名咧，就記得撳入資訊欄去報名啦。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下集再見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